好啦，咁多位朋友，大家好啊！咁啊，繼續係我嚟自香港嘅 Arnold 梁梓敦咧，咁啊，繼續去主持呢一場嘅講座。咁啊，哇！頭先咧，我哋就聽咗好豐富、好精彩嘅關於歷史啦、文化啦，喺我哋嘅華人，尤其是我哋華人點樣去面對生死嘅好多故事之後咧，咁啊，我哋跟住呢一場嘅講座咧，我哋咧就將嗰個嘅焦點就由亞洲一去。就去到好遠嘅地方，我哋就去到歐洲。咁啊，我哋咧就請我哋今次咧17場講座、18位嘉賓嘅唯一一位歐洲嘅講師，就係咧嚟自英國嘅講師。咁啊，我哋嘅講師咧，岑偉鵬先生，咁咧佢咧嘅背景就係咧佢係英國華人關懷癌症協會嘅總監，亦都咧曾經擔任過呢個倫敦醫療議會嘅議員。佢咧作為議員嘅期間咧，就係倡議改善醫療體制啦，惠及一啲少數民族啦。但係咧，岑先生咧就唔係一開始咧就做呢件工作嘅喎。原來咧佢咧就從事咗勘探石油嘅工作咧，已經25年㗎啦。佢係喺2013年咧先至同幾位志同道合嘅朋友創立咗全英國首個華人關懷癌症嘅專責機構。咁啊，係佢呢個機構咧，就同好多唔同地區嘅基督教教會啦，就主流去關懷一啲咧癌症嘅病人啦，亦都咧同好多癌關機構啊、醫院啊、大學合作啦。咁希望咧最主要咧就係關心喺英國入邊嘅華人嘅需要。咁啊，即係咧頭先我都講啦，岑先生咧都係我認識咗一段時間嘅一個好好嘅講師啦。咁啊，實在咧都知道咧，佢喺英國咧設立呢一個嘅癌症關懷事工咧，中間咧都有好多嘅挑戰，因為咧呢個咧係一個真係全英國咧第一個華人嘅癌症關懷嘅工作。咁啊，我諗咧今日咧佢嘅題目就係乜嘢係終極關懷。咁啊，所以咧事不宜遲啦，咁我咧就將跟住落嚟嘅2個小時嘅分享時間咧，就交俾我哋呢一場嚟自英國，亦都係唯一一位嚟自歐洲嘅講師岑偉鵬先生。多謝你。大家好，咁就我相信大家都聽到個聲音嘅，係咪？咁啦，就OK，咁就各位喺 Facebook 上邊嘅朋友啊，咁啊早安好、午安好啊，或者係晚安好啊，咁咧都即係好歡迎你啊，今日咧嚟到聽呢一個嘅嗰個嘅分享啊，咁你就今朝早嘅好早咧，我都經已起咗身啦。咁咧就而家咧就聽到而家咧就發現自己有少少 jet lag，雖然我自己喺屋企啊，但係我都發現咧，即係而家有少少即係都唔係好聚焦得到嘅一個咁嘅感覺啊。咁啊，希望我有呢個力量同大家嚟到去分享啦啊。咁就今日同大家分享嗰個題目咧，就係叫做什麼是終極嘅關懷啊？當你睇呢一個嘅題目嘅時候，唔知道你有一個咩嘅感受啊？咁咧就頭先主持人都介紹咗啊，好多謝佢嗰個嘅介紹。咁咧就我雖然係呢一個協會英國華人關懷癌症協會嗰個嘅總監啊，咁就其實就即係乜都做咁解Jack of all trades 乜都做。咁咧就喺當中咧，即係都發現到咧，即係做一個機構咧係實在唔容易㗎咁咧，我希望一陣間同大家嚟到去分享嗰陣時候咧大家或者喺特別係海外唔係喺不如咁講咧，如果你覺得你自己係一個喺當地係一個 ethnic minority 或者一個少數民族嘅時候咧，我諗你嗰種嘅共鳴感咧就會係大好多㗎。咁咧就今日嗰個嘅講題係終極關懷咁其實我都要作一啲嘅解釋。咁咧就終極關懷嗰個意思咧，就係話最重要嘅關懷，最重要。所以咧不一定係或者之前有好多講者所講嘅一種嘅臨終關懷或者係舒緩關懷咁咧我希望嘅就係能夠將嗰個範圍咧係擴闊一啲咁咧就係話到我哋
關懷嘅係人啊，唔單止係人嘅生老病死啊，我哋亦都嚟到去關懷嗰啲嘅人死後嗰個嘅問題啊。咁呢個就我諗當之前嘅講者可能咧都未冇講到呢一方面嗰個嘅題目啊。咁當我話去關懷嘅時候咧咁其實咧我係希望能夠咧達到一個嘅目標就係能夠咧即係關懷人嗰個嘅過去包括咗佢可能過去有好多嘅成就或者佢有好多啲錯失遺憾等等亦都好可能咧佢喺過去裏邊有啲嘢佢值得好自豪嘅、好滿足嘅咁呢啲都係值得我哋嚟到去關懷嘅。咁我哋亦都關懷呢個人嗰個嘅現在咁包括而家可能佢經歷緊嘅一啲嘅困難啦或者佢而家咧即係個人生都好精彩有好多值得感恩嘅事咁樣。咁好可能佢而家又喺個病痛嘅裏邊咁咧就受到身體上邊好多嘅煎熬，咁亦都好可能而家佢係享受緊呢一個家庭裏邊嘅幸福咁即係人喺唔同嘅過程嘅裏邊，咁其實我哋都需要嚟到去關注、去關懷咁咧我希望嘅就係即係從一個好闊嘅角度嚟到去同大家嚟到去分享。咁咧就有個人咁講嘅説話唔知你同唔同意嘅，就係你嘅將來係決定你嘅現在呢一個咧就如果從物理學嚟睇咧就係好難嘅，係咪啊？咁咧就即係喺現實生活世界裏邊，就係我哋嘅過去就成就咗而家我哋嘅現在，我哋嘅現在成就我哋將來嘅嗰個嘅處境。但係咧呢一句説話本身咧係講到即係話，你覺得你嘅將來喺一個咩嘅處境裏邊，咁咧其實好影響你今日點樣嚟到去面對你嗰個嘅人生我相信呢個亦都係一個基督教嗰個嘅睇法咁就我自己本身係一個基督徒，咁咧就所以咧喺今日同大家分享嘅裏邊咧，好可能有好多都係一啲比較即係有好多嘅元素都係基督教一啲嘅色彩，咁就希望大家都係都係能夠聽到啦咁我亦都好尊重唔同嘅人有自己唔同嘅信仰，咁我自己就係基督徒，所以我純粹都係從基督徒嘅角度嚟到去出發，就係因為我自己知道我嘅將來係有一個永遠嘅生命，所以我就有勇氣嚟到去面對我今日嗰個嘅各樣嘅挑戰咁其實當我話到關懷，其實咧好明顯咧就係我哋講緊點樣嚟到去對待人。咁咧，我俾關懷一個嘅定義啦咁講，就係我哋好人性咁嚟到去對待自己，亦都好人性咁嚟到去對待別人。所以咧喺我自己呢個題目嘅裏邊咧，嗰個關鍵嘅地方咧並不在乎嗰個嘅終極，而係在乎嗰個嘅關懷咁就關懷我自己亦都覺得唔係一套嘅理論或者係一個嘅理念咁或者如果即係我自己本身咧就其實我以前都係讀呢一個物理學㗎咁咧就即係喺物理裏邊有好多嘅理論咁其實喺關懷裏邊一樣都有好多嘅理論，但係喺物理學裏邊亦都有好多係實驗嘅咁咧我希望嘅就係能夠將理論同埋行為或者我哋嗰個嘅喺現實世界裏邊所遇到嘅嘢，我哋有一個嘅結合希望呢一個咧呢一套嘅行為嘅模式或者係一種感情嘅表達咁樣嘅技巧咧，能夠同我哋所講有關生死嘅呢個理論咧，能夠去結合呢個係我自己所期盼嘅。咁就記得有一個喺呢度你睇到一幅嘅圖畫咁咧你會睇到一對手咧就係比較多啲皺紋或者係一對老人家嘅手啦咁另一個咧就係一個比較年輕人嘅手咁樣。咁我唔知道你諗到嘅關懷究竟係點究竟喺呢一個圖畫嘅裏邊，究竟邊個關懷緊邊個咧
咁好可能你會覺得係一個嗰個年青人係關懷緊嗰個長者，但係你亦都可以睇到嘅就係個長者係關懷緊嗰個嘅年輕人都得㗎喎，係咪啊？究竟邊個關懷緊邊個咧？或者係話究竟我哋所講嘅關懷係咩意思咧？咁咧就有一個故事啦，咁就我就即係有一次同去朋友屋企，咁咧就話坐低，咁啊佢請我飲咖啡咁樣，我梗係好啦嚇。咁咧就佢就問我啦，你想飲咩咖啡啊？咁我話是但啦，即係一杯咖啡就得啦。唔係，咁我哋屋企有 cappuccino 啊，有 latte americano 啊，咁等等咁樣，佢講咗一大輪嘢咁咧，然之後咧佢就即係話我聽咁你有得揀喎咁樣，咁我話其實是但得㗎啦我都係飲杯咖啡嘅啫咁樣。哦，咁樣啊，然之後佢又問我，咁你想用啲咩水嚟去沖啊？我哋有啲唔同嘅水嘅喎，咁哇咁講究嘅咩？係啊，我哋有唔同嘅水啊咁樣，咁我話係普通水得㗎啦咁啊。然之後佢又再問我，你究竟想要嗰杯咖啡要幾熱咧？係即係入得口嗰啲啊，抑或想攤一陣即刻先飲嗰啲咧咁樣。我話哇，你好專家喎咁樣，冇嘢㗎，我淨係想飲杯咖啡嘅啫。咁佢又去整啊。咁然之後遞到埋嚟嗰陣時候，佢問我你想要咩奶啊？我哋有花奶、淡奶有啲半支奶、全支奶咁樣，有啲金蓋奶咁樣。你想要咩奶啊？咁樣。其實我當時嚟講咧，我都經已有少少唔係好耐煩，因為我口渴，我想飲杯咖啡啫嘛，問咁多嘢咁啊。然之後佢又再問我，你又想要啲咩糖啊？我哋屋企有黃糖、白糖、黑糖咁仲有好多啲減肥糖代糖咁樣。咁你想要咩啊？咁樣咁咧，我經已開始咧就覺得咧好唔耐煩。一個人如果你要關懷一個人嘅時候，係咪需要問咁多嘅問題咧？或者係話，如果你了解嗰個人嘅時候，你要去關懷佢嘅時候咧，你係唔會問咁多嘅問題。你知道嗰個人嘅喜好咁你俾人哋一個咩嘅諗法咧？就係炫耀，炫耀。我哋炫耀緊自己有一種嘅品味，我哋炫耀緊我哋自己對飲杯咖啡嗰種嘅知識。其實呢個喺關懷嘅裏邊，我自己覺得係一個大忌嘅。當你自己嘗試炫耀自己有什麼嘅才能嘅時候咧，對方唔會接受，唔會覺得你喺度關懷緊佢咁呢個係我自己即係一個咁樣嘅經驗咁其實好多時我哋特別講到愛人如己呢個題目，我哋亦都係一樣我哋點樣去待人如己？但係咧，我哋好少會考慮嘅就係待己如人。即係你有冇諗下設身處地咁嚟到去諗下當事人嗰種嘅感覺待人如己，亦都待己如人。咁我自己本身就唔係好多嘅即係有啲咩什麼嘅哲學嘅造詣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就係我要避免嘅一樣嘢就係避免好似尼采批評當時一啲嘅哲學家一樣我哋搞起一啲喺個泥凼裏邊嘅啲水，其實泥凼嘅裏邊嘅水好淺嘅，我哋搞起佢造成好多嘅好多嘅泥咁樣，然之後咧就覺得好模糊，咁然之後咧就覺得好高深呢個亦都係我自己喺做呢一個關懷癌症嘅裏邊咧好深體會得到。其實你關懷人咧，其實真係唔係咁深嘅我哋唔需要搞到好深咁嚟到去即係去實踐呢一樣嘢。我自己亦都要避免嘅就係我哋一種嘅理想主義喺關懷人嘅時候冇完全嘅理想嘅喺好多頭先我一路聽過好多嘅人嘅問題，其實佢問嘅問題都係好想達到一個完美，但係咧我哋知道係冇可能嘅事。但係我哋都唔好因為咁而感覺到好悲哀或者好悲觀，係做嚟都係咁噶啦，唔做也可以咁樣咁其實我哋都要避免喺兩個極端嘅裏面我哋需要嘅就係好踏實咁嚟到去面對甚至到我哋承認我哋所講嘅關懷咧，我哋係有不足之處，我哋容許有啲嘅錯誤嚟到去發生。咁樣嘅時候，我諗無論對自己對人咧，都會一個比較舒服一種嘅感覺咁好多時我哋都係希望嘅就係能夠令到個病人或者係個家庭咧，都係能夠
活得好一啲，或者係過得舒服一啲。但係咧我哋知道係會遇到好多嘅困難，係好多嘅困難嘅咁好多時得到嚟嗰個嘅回響係點咧？咁我哋會提出好多嘅問題嘅。你點知你咁樣嘅關懷係最好嘅？或者係話你憑啲咩嘢嚟到去關懷人啫？你又覺得你自己嗰個嘅即係嗰種嘅形式係咪適合咧？咁樣咁好多時咧，我哋去有啲朋友佢自己去做關懷工作嘅時候咧，就不停咁問呢啲嘅問題。哎呀，我又唔識講説話啦！哎呀，我又唔知去到嗰陣時候咧，我要避免去講啲咩嘢啦！去到嗰陣時候，我企好坐好咁喺咩角度好45度對住好定係90度對住佢好咁樣。我哋有好多嘅我哋好多問題，但係好多時咧我哋咧用問題嘅方式嚟到去解決困難我哋冇諗住揾一個嘅方法嚟到去解決困難，我哋用一啲問題嘅方式嚟到去攔咗我哋嚟到去解決困難呢一個就係正正喺海外做關懷癌症難嘅地方喺度。我哋有好多嘅困難，但係咧，我哋唔要用一啲問題嘅方式嚟到去解決佢。我哋要切切實實咁揾出一啲嘅 solution，一啲嘅解決嘅方式咁今日咧，我嘗試咧就係唔用咁多嘅理論我喜歡嘅就係講故事我會今日咧就主要用講故事嘅形式嚟到同大家嚟到去分享咁如果喺香港嘅朋友咁而家10點鐘啦咁就應該都即係聽完之後都瞓覺。我係唔希望咧大家咧即係有一大堆嘅理論咁，然之後咧喺張床嗰度點來點去咁瞓唔着我希望嘅就係藉住一啲嘅故事或者係你瞓醒你都仲會記得嘅咁咧就呢啲嘅故事可能你係聽過嘅，咁我亦都唔會話我所講嘅呢啲嘅故事係原創性嘅我希望嘅就係即係或者呢啲嘅故事會提得到你亦都即係可以幫助到你更深入嘅嚟到去思想我自己覺得就係即係呢啲講故事嘅方式咧，係能夠更加具體嘅嚟到去反映到嗰個現實咁咧，然之後咧就即係令你咧可以更加嘅嚟到去深入去思想，而咧你諗個故事咧亦都唔會太過沉悶呢個係我自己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一個咁樣嘅目標啦咁咧亦都喺呢一度咧有一個少少嘅或者係釐定或者係叫聲明都好啦咁咧就係其實我今日跟住落嚟我哋所講嘅嘢咧都係因為我接觸好多嘅關懷癌症嘅時候，好多嘅同行路嘅朋友咁而佢哋嘅故事，佢哋人生嗰個故事咧，就成為咗今日我所講嘅一啲嘅教材呢啲亦都係我哋所講嘅生命嘅教材，就係因為人哋遭遇過咁樣嘅走過一條咁樣嘅路我哋喺當中學咗啲咩嘢咧咁樣咁而當我嚟到去分享嘅時候咧我都明白到可能喺聽嘅人嘅裏邊咧好可能會認識我嘅，好可能咧會知道我講緊佢嘅，但係咧我稍為作一啲嘅修改啦咁我希望嘅就係即係唔會即係有人咧係會認得到而家我係講緊邊個或者係講緊邊個咁樣，但係可以話俾大家聽嘅咧就係以後落嚟嗰啲嘅遭遇咧係真實嘅咁就希望即係就算我嘅例子裏邊反映到你或者係某一個人嘅遭遇都好或者呢個就係嗰個嘅共鳴嘅地方啦咁我自己就喺癌症嗰方面嘅知識其實我好有限，我係一個初哥咁就我只能夠同大家嚟到去分享一下嘅就係我喺呢個關懷呢條路上邊所得到嘅嗰種嘅經驗同埋嗰種嘅體會呢個你可以講話係一個人生嘅歷程啦係一個信仰嗰個嘅體驗啦咁咧我就亦都盡量避免嘅就係搞動一啲嘅泥窩咁搞到好似好高深咁我自己都係希望自己能夠好謙卑咁嚟到去睇呢個嘅人生。咁咧就跟住落嚟咧，我就會話同大家講咧，就係我呢一個嘅今日呢個講題咧，就係分為大約5部分啦。
啊。咁咧就第一部分就會同大家分享誕生啊。咁就梗係唔係從人嗰個誕生嚟到開始講啦，啊，就係講到我哋呢個關懷癌症協會嗰個嘅誕生。咁點解我特別講呢一個咧？就係因為我希望能夠鼓勵得到喺海外地區嘅人都係能夠做呢一個投入嚟到去做呢個關懷癌症嘅工作。好可能你喺南美洲，可能你喺非洲，可能你喺東歐嘅某一個嘅國家。嗰度嘅 majority 嘅人都唔係華人嘅時候，好可能你就喺一個咁樣嘅情況底下，你要組織起嚟，咁嚟到去做一啲關懷癌症嘅工作，咁我自己亦都係一個習慣咗做呢個少數民族噶啦，咁咧就今日嘅喺咁多嘅講者嘅裏邊，咁我亦都係一個少數民族，來自英國嘅地方，咁所以咧。我都習慣咗咧，就係用少數民族嘅角度嚟到去思考，或者係去批判唔同嘅唔同嘅事物。咁咧就頭先都介紹咗，我係一個嘅醫療嘅議員，咁咧應該咁講啦，係過去式嚟㗎，因為我大約喺2年前咧，因為工作太忙嘅時候咧，咁咧我咧就都放低咗呢一個做咗5年到嘅醫療嘅議員。咁究竟呢個醫療議員係做乜嘅咧？咁樣咁咧就我哋唔係去掉招嘅，我哋咧就真係正正式式咁嚟到去同嗰啲嘅病人嚟到去爭取佢哋應有嘅權利。咁咧喺倫敦嘅嗰個嘅呢個區嘅裏邊佢哋有一個嘅議會，咁一班好高級嘅醫療嘅一啲嘅官啦，或者係一啲好重要嘅人啦，或者係啲管理階層嘅人啦，咁咧佢哋咧就坐埋一齊，咁咧嚟到去討論一啲政府推出嘅政策。咁咧就佢哋亦都知道佢哋係有盲點嘅，咁咧就話佢哋會邀請一啲非醫療人員咧嚟到去坐喺佢哋嘅會議裏邊嚟到去表達意見。咁我自己亦都唔係啲醫療人員啦，我哋搞勘探石油嘅，咁就啱啦，咁就唔係醫療噶啦。咁我亦都係一啲嘅少數民族，咁咧就所以咧佢哋都即係委任我成為一個倫敦醫療議會裏邊一個嘅議員。咁而嗰個責任就好明顯啦，就係嚟到去提出一啲從少數民族嗰個角度嚟到去批判或者係去提出一啲改善一啲醫療政策係咪符合一啲少數民族嗰個嘅期望咧？咁呢啲就係我嗰個嘅工作。其實咧要喺嗰班人嘅裏邊企起身講説話係一件好得人驚嘅事嚟嘅。我諗比今日喺呢一度喺上網講舒服好多。喺當時嚟講，你企起身喺200個人嘅呢啲咁高級嘅人嘅裏邊我一個咁卑微嘅人要講一啲嘅自己嘅看見嘅時候咧，其實真係個膽就跌咗出嚟但係咧就好感謝神啦，俾我有呢個勇氣咁嚟到去企出嚟去講。咁好記得嘅咧就係當日嗰位interview 我嘅即係係啦 interview 我嘅嗰位教授臨走嘅時候咧，佢同我講一句説話：如果我委任你做呢個醫療嘅議員，你夠唔夠膽企起身嚟到去講一啲你以為啱嘅事？嗱，呢一樣嘢咧就係我諗咗一陣咧，然之後我答佢我信心不足，但係求神嚟到幫我啦。咁之後咧，我就喺呢個醫療議會裏邊咧嚟到去不停嘅參與其實對我嚟講咧，亦都係有另一個嘅目的嘅，就係知道咗政府嗰個嘅政策嘅時候咧我就可以喺呢個關懷癌症協會裏邊咧做一啲嘅部署嚟到去準備有好多嘅應變甚至到將一啲最新嘅消息同一啲嘅癌友義工咁嚟到去分享咁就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嘅協會誕生一啲少少嘅咁少少嘅一啲嘅資料啦。咁就跟住落嚟咧，我都會同大家嚟到去分享下一啲生人即係活人或者係死人嘅一啲嘅故事。然之後咧，第4、第5部分就係講到究竟
人死咗之後係咪什麼都冇嘅咧？咁樣其實咧就並不是咁樣嘅。我哋發現咧，我哋當一個病人過身之後，我哋仍然有好多嘅安慰嘅説話要去做嘅。咁就另外最後嘅就係講咗咁多嘅就係一路大會嘅主題都係咁講噶啦。咁我哋今日點樣嚟到去活咧？咁樣咁就好好去活。咁我又用另一個嘅形式，另一個嘅角度嚟到去問，究竟你為何而活？你話活得咁好啦，咁你為咗個目的係咩咧？咁就希望大家即係喺思想上邊有少少嘅交流啦。咁嗱，咁就跟住落嚟咧，就同大家嚟到去講呢個協會嗰個嘅誕生。咁呢個就係咁咧，呢個協會嗰個誕生咧咁就從三個人嗰個嘅故事嚟到去講起啦。咁就呢三個嘅小人物咁就偶然就碰頭，咁咧就觸發咗一件好大件事出嚟，就係呢個嘅協會嗰個嘅誕生。咁第一個故事就係由一位嘅牧師嗰度開始啦。咁傾偈，咁咧就係講到哇，好忙喎呢一輪咁樣，忙咩啫忙教會嘅嘢咁樣，唔係咧。咁就呢一輪咧就真係差唔多每月一喪喎，咁犀利，個個都揾你做喪事咁咧係喎。咁呢位牧師咧，好多時啲人就揾佢做喪事，就唔揾佢做婚禮嘅喎。咁可能佢做得好出名啦。咁咧就每月一喪喎。咁好多時咧，佢講嘅就係話，好多時都係啲癌症嘅病人。咁佢就問一個問題：點解呢啲癌症病人咧，好多時係喺教會以外嘅喎？咁咧，然之後過咗身啦，咁佢嘅家人咧嚟到去揾佢嘅。咁咧，佢就問嗰個問題就係：究竟我哋華人圈子裏邊，甚至到教會嘅裏邊咧，係咪準備得足夠嚟到去迎接呢一個咁多人患上癌病嘅呢個大趨勢咧？咁樣喺佢嘅角度，佢嘅心諗就係未準備得好未準備得好，無論教會好社會好咧，都係未準備得好咁呢一個就成為咗佢自己心裏邊一個嘅願望，就係希望能夠為華人特別係癌症嘅病人咧嚟到去做一啲嘅事呢個喺心裏邊咧就有粒種子啦。咁呢個係另外一個就係第二個故事就係講到話一位嘅護士咁咧佢本身亦都係一位嘅宣教士啦。咁咧就佢自己亦都不幸咧患上呢個嘅癌症咁咧就佢自己作為一個醫療人員，其實好清楚知道自己需要嘅係乜嘢嘢。咁但係當佢喺呢個病床上邊嘅時候咧做完手術，咁醫生咧就為佢咧就去打一啲針咁就如果我冇記錯嘅咧，就係一啲嘅薄血針嗰類嘅嘢啦咁但係咧，佢自己知道自己嘅身體亦都從佢自己個醫療知識裏邊咧，佢知道自己係唔可以打呢一種針嘅咁咧就，但係咧醫生咧就一定要佢打，咁就話佢唔可以拒絕，咁就呢位嘅宣教士咁咧就到最後佢亦都接受啦，佢打呢支針啦咁當晚就出事啦。咁咧就即係流血不止啦咁死去活來。咁咧就即係諗住捱過呢一關咁算啦咁樣。但係咧第二日咧就醫生要同佢講你仲要打第二支喎，你仲要打第二支喎。你作為病人，你覺得你會點做咧？打第一支已經差唔多死嘅，咁你仲要打第二支咁咧就佢當然會拒絕啦咁就其實喺一個醫院嗰個嘅裏邊，作為一個病人，如果你拒絕醫生嗰個嘅治療嘅時候咧，通常你嘅後果咧就只有一個嘅啫就係咧醫生咧就喺你個病歷嘅上邊咧就寫住你不合作如果你不合作嘅時候咧，其實個情況就好差咁咧就係你所有嘅醫療嘅後果係你自己負責，因為你唔肯同醫生合作啊嘛咁你咪自己承擔所有嘅責任咯咁樣咁其實對於一個病人嚟講，其實呢個係一個好沉重嘅一個嘅負擔咁就佢覺得呢一個係一個不公平嘅待遇嚟嘅
咁咧就佢就代表佢就有機會咧就代表病人嘅身份，咁咧就特別係 ethnic minority 少數民族嘅身份，咁咧佢係被邀請去到國會嗰度去到上議院嗰度咁咧嚟到去人哋話好，我俾10分鐘你就即管講你自己個嘅情況出嚟啦咁樣佢就用10分鐘嘅時間用一啲可能係叫做我哋叫唔淡唔淡嘅英文啦因為我哋始終都唔係英文流利嘅人，咁嚟到去申訴自己嗰個嘅情況當中即係好難嚟到去過啦好多辛酸嘅裏邊。咁當呢個講完之後咧，咁啲議員就問你啦，我都好同情你呢個遭遇㗎但係我想問一個問題，就係究竟呢個係一個個別事件咧，因為整體華人都係會遇到咁嘅咧咁樣呢個就考功夫啦。咁咧就係話我點知人哋係點咧我只知嘅就係我自己咁嘅情況，但係如果有其他人都係咁嘅時候咧我真係無從得知喎。咁對於呢一位嘅宣教士嚟講咧，佢就覺得如果我自己都識得醫療嘅時候咁我仲可以有聲出，但係有啲人如果連英文都唔係好識嘅時候，點算咧？咁佢哋嗰個遭遇力比我更差，係咪啊？咁而當你問我嘅時候，究竟係咪一個獨立嘅事嘅時候，我真係冇辦法知道咁除非有一啲嘅團體會話到你聽啦，咁樣咁呢件事咧，亦都觸發咗呢一位嘅宣教士咧，佢個心諗，如果有一個機構能夠代表到華人，咁就好啦即係起碼個聲音係可以傳達到出嚟呢個亦都成為咗第二粒嘅種子，就係希望有一個協會嘅誕生咁到自己亦都係第三個呢一粒嘅種子咁就頭先都介紹咗，咁我自己一路都係做呢個勘探石油嘅工作做咗差唔多25年嘅時間，其實咧都係即係幾長嘅時間咁就其實我自己就過去嘅經歷其實係一個其實都係一個好差嘅人嚟嘅，意思即係話其實即係我讀唔成書嘅即係話喺香港咧，其實我係根本就冇希望嘅人嚟嘅，咁就感謝神啦即係將一個好長嘅故事咁簡短佢啦就係即係俾自己能夠入到呢一行做勘探石油咧，其實係一件好大嘅欣慰亦都好感恩因為覺得自己其實無論喺智慧喺能力上面其實都好有限嘅，但係咧就感謝神咧，就係我可以即係從事到呢一個嘅勘探嘅工作咁我主要咧係做早期咧，我係做研究嘅我主要做 research and development 啦做一啲好騎呢嘅研究嘅工作。咁就之後咧，我亦都做一啲好實務嘅做勘探嘅工作。咁其實我想講嘅就係咩咧？就係喺呢25年嘅裏邊咧，我就有機會從一個喺一間好大嘅公司裏邊嚟到去工作。咁裏邊學咗好多嘅技能。咁仲有嘅就係點樣嚟到同一啲嘅 management 喺啲管理層嗰度嚟到去表達嗰個嘅意思啦。仲有嘅就係將一啲比較複雜嗰個嘅一啲嘅諗法點樣嚟到去同人嚟到去溝通等等咁樣其實呢份工我自己好中意嘅，但係咧就因為嗰個嘅壓力咧係相當之大嘅咁我亦都試過喺一啲石油即係啲油價好低嘅時候咧，我俾人哋炒出嚟都得嘅即係佢唔要你就唔要你嘅，咁所以咧有時咧就會係即係嗰種嘅焦慮咧係令到你咧個人咧即係有多時咧又冇安全感嘅咁而且再加上咧你年紀一路越嚟越大嘅時候咧，你對於嗰種嘅知識咧其實係好有限嘅，咁咧你要不斷咁嚟到去追求咧，你先追得上。咁當時我自己就覺得我自己即係差唔多即係冇嗰啲啱啱喺大學博士完咗出嚟嗰啲人咧嚟到一齊競爭。咁我竟然發現自己開始生鏽，咁咧如果又希望咧即係更上，即係老闆就希望我嚟到去更上一層樓，但係我發現我自己唔係呢一種人嚟嘅咁就心裏面產生好多嘅焦慮，咁甚至到咧就開始身體咧出現好多嘅麻煩咁就最嚴重嘅時候咧，我就成身都係濕疹
咁就其實濕疹係好難受嘅一回事嚟嘅。咁最主要咧就係咧成身嗰啲嘅皮膚都拗到爛晒啦，出晒水啦咁樣啊。咁就其實我好嚴重嘅當時，咁就去到一個階段咧，其實我瞓覺嗰陣時候咧，我係要着到好似木乃伊咁樣避免自己咧喺瞓覺嘅時候咧就即係拗到損晒、流晒血咁樣咁就件事咧越嚟越嚴重。咁後來我就去睇醫生咁咧就醫生話我壓力大，唔係佢話我係遺傳，我話唔係啊，我係壓力大嘅，佢話唔係喎咁就費事同醫生拗啦咁樣，但係病情咧就係一路一路咁惡化，咁到最後咧我嘅濕疹咧就去到一個好嚴重嘅程度嗰度嘅狀況，咁到呢位醫生咧就佢話嗱，我開埋最後呢隻藥俾你啦咁樣，我問佢咩意思啊？咩叫最後呢隻藥咁佢話呢隻藥得就得，唔得你就永遠都係咁樣啦咁樣。咁我睇睇隻藥，咁我又唔識，咁翻屋企一查即係查下係咩藥啦咁樣，咁發現咧，哇，原來係一啲好攞命嘅藥嚟嘅噃，咁我應唔應該仲繼續試咧咁樣咁喺個時候咧我自己嘅心諗我都唔可以喺呢一份工作嗰度嚟到去繼續去落去㗎啦咁樣我四周圍問啲公司嗰啲人邊一位喺我哋呢間公司嗰度可以退休㗎咁樣，佢話冇喎。我哋呢間公司冇人退休嘅，咁後來有一個話諗有一個點解會退休啊？因為佢做下嘢嗰陣時候，心臟病發嗰陣時候就退咗休即係有時咧，原來去到咁嘅階段嘅咁我諗下，咦，我值唔值得咁嚟到去將我嘅生命放喺呢份工嗰度咧咁樣咁就後來我自己覺得呢個唔係我想選擇嘅，咁於是乎咧我就諗下，如果我放低份工嘅時候，我應該點算咧？咁樣咁就有一年咧，我就去到呢個美國咁我當時咧係另一間機構嗰度咧，即係做啲嘅幫手啦。咁有機會咧去美國嗰度咧嚟到去參加一個喺美國舉行嘅一個咁樣嘅關懷乳癌嘅一個嘅大會喎咁我去到其實啲人都好奇怪嘅即係一個男人咁去一個關懷乳癌嘅一個咁樣嘅大會咁樣咁就喺嗰度我學咗好多嘢，咁咧我就發現到點解喺海外咧一啲咁樣嘅機構能夠做得咁好嘅咧而且咧亦都能夠被政府嚟到去認同嘅當我由美國翻嚟之後咧，我就發現點解英國冇呢一樣嘢嘅咧？點解英國一路咁多年60年代咁多華人由香港過嚟幾廿年啦？點解一路都冇一個咁樣嘅團體嚟到去代表到華人嘅咧？華商會就大把，但係關懷癌症嘅就似乎冇喎咁樣。咁呢件事咧，亦都喺我嘅心裏邊咁咧就神好奇妙咁咧就有朝一日咧我哋咧就3個人咧就坐埋一齊。好快脆，我哋傾到呢個問題嘅時候，我哋知道神咧就即係要我哋去做一件事，就係去設立一個嘅癌症組織嚟到去幫助喺英國嘅華人咁其實咧呢一個嘅種子，原來神唔係放喺3個人嘅身上嘅係放喺好多人嘅身上，只不過咧係冇人嚟到牽頭去做嘅啫咁就希望咧藉住以上一個好簡短嘅介紹咧，能夠鼓勵得到，特別係喺海外你覺得你自己係少數民族嘅，咁或者真係你係時候嚟到去做一啲嘅嘢咁就唔好俾一啲嘅困難或者係俾一啲嘅問題嚟到去攔咗你做呢件事相信你行出一步嘅時候當地嘅政府或者係有好多嘅團體係會響應，所以如果你有咁嘅感動，你即管去做呢樣嘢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就想同大家嚟到去分享下，究竟我哋呢個協會係做啲乜嘅咧？咁樣咁呢個協會本身咧就係一個嘅慈善組織啦咁就我哋唔係為呢件事嚟到去賺錢咁就我哋喺呢個嘅專責做關懷癌症嘅裏邊咧
咁你話咩叫關懷咧？咁樣，咁其實關懷咧係有好多種形式嘅，啊，就好似頭先嗰啲咖啡咁樣一樣啊，有唔同嘅配搭啊，咁我哋就係要不斷咁嚟到去尋索，究竟咩嘅服務係先至能夠幫助得到啊我哋嗰個嘅華人嘅團體咧咁樣啊，咁就作為一個慈善組織啊，咁就第一件事要問嘅咧就係錢從何處來啊？咁就一開始嘅時候，好多人都會鼓勵我哋同政府嚟到去攞錢啦，咁樣啊。但係咧，如果你申請啲錢嘅時候，你就麻煩啦。你以後嘅咧就係淨係同政府嚟到去做交代啊，做好多嘅 administration，淨係為咗佢呢一筆錢咧，你淨係寫 report 嘅，你冇辦法做到關懷嘅工作啊。咁我哋亦都唔向一啲其他好似嗰啲彩券嗰啲嘅公司啊，等佢嚟到去俾啲錢嚟到贊助我哋啊。因為咧呢個亦都唔係好合乎我哋作為一個基督教背景嘅團體嗰種嘅做法啊，所以咧我哋亦都唔依靠嗰啲嘅金錢啊，咁啊點算啊咁樣啊，咁啊睇下邊個有心人啊，覺得我哋所做嘅嘢有意思喎啊，咁佢又問到啊你啲錢點嚟㗎咁樣啊，咁我話佢聽咯啊，其實我哋冇㗎啊，即係邊個認同我哋嘅就捐錢俾我哋啦咁樣啊，咁我哋就係咁樣靠即係由零開始啊，咁嚟到去做呢樣嘢。咁就2013至到而家2010即係差唔多8年嘅時間啦。啊，其實呢8年時間都即係都唔容易嘅。啊，咁就喺英國嘅一啲嘅調查嘅裏邊咧，如果一間小型嘅公司咧，多數咧就喺5年內就執笠嘅。5年咁我哋今日過咗8年咧，其實都相當唔錯噶啦。咁咧就仲有嘅咧就係咧而執笠最高峰期係幾時咧？就係10年啊！如果咧喺2年之內咧，你都喺2年之後，你聽唔到再有英國華人關懷癌症協會咧，咁就即係話我哋執咗笠啦咁即係話係一個好正常嘅事嚟㗎咁就即係俾大家睇到嘅就係，即係我哋作為一個咁少少嘅機構係喺呢一個嘅好多嘅困難嘅裏邊嚟到繼續前行咁呢個亦都係代表咗好多癌症病人佢喺困難裏邊嗰種嘅前行嗰種嘅掙扎咁另外就係我哋亦都係一個嘅即係一個嘅公司啦，係一個註冊嘅公司，法律俾我哋好多嘅要求又要你做呢樣做嗰樣，我哋心諗我做關懷點解要搞咁多嘢咁樣我連食物衞生牌我都攞埋嘅即係因為政府太多要求，咁所以冇辦法你要關懷人嘅時候咧，你就要去做好多呢啲咁嘅嘢其實我想講嘅就係話，原來你關懷人嘅時候咧，你要做好多嘅準備工作你無論你自己嗰個嘅對要符合法律嘅要求甚至到你自己個人嗰種嘅能力上邊咧，都要由頭嚟到學過咁我自己唔係搞石油，唔係我話以前係搞石油嘅，咁而家點算咧？咁樣咪由頭去學咯咁我自己就去咗去報名咁樣有啲嘅大學咁佢又有啲 online course 咁我就由頭開始咩叫 cancer 咁就由咁樣嚟到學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就係咧唔好怕難，唔好怕難，最緊要就係你知道你自己做乜。喺我自己嗰個嘅所謂人生哲學裏邊就係話咧，我最怕嘅唔係困難，我最怕嘅就係唔知自己做緊乜當我發現我自己唔知做緊乜嘅時候咧，呢個亦都係我應該要放低嗰件事嘅時候。咁所以咧，我希望即係亦都能夠鼓勵得到你覺得係有困難嘅呢一個，唔係你嘅，應該係一個絕望，要繼續嘅嚟到去前行。咁就另外，我哋亦都係一個嘅信仰嘅團體，意思即係話咧喺開始嘅時候由3個基督徒開始，咁亦都咧係陸陸續續有好多人嘅加入。咁呢啲大部分都係基督徒但係我哋都好歡迎一啲非基督徒嚟到一齊同我哋參與等大家嚟到去從唔同嘅角度嚟到去改良我哋嗰個嘅服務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唔同嘅取態但係咧，我哋最重要嘅就係我哋能夠好謙卑咁嚟到去服侍咁就即係如果簡單講嘅就係好似耶穌基督咁啦謙謙卑卑咁嚟到學校點樣嚟到愛人呢個亦都係即係我哋嗰個咁樣嘅心願啦咁就
有一個咁樣嘅故事嚇，有一個宣教士咁咧就被差派到去印度嗰度咧嚟到做宣教嘅工作，但係咧佢喺嗰度做宣教咧係好困難，咁而佢唯一可以做嘅嘢咧就係咧每一日喺啲大街小巷嗰度咧嚟到去將一啲垂死嘅人嚟到孭佢哋去到恒河嗰度，然之後滿足佢哋喺印度教嘅裏邊即係臨死之前能夠去到恒河沖個涼成為聖潔啊。咁呢一位宣教士咧，就每一日咧就係做呢啲咁嘅工作。咁如果你話從差派佢去呢一個印度嘅嗰個嘅宣教嘅機構嚟講咧，究竟呢個人係咪喺嗰度傳緊福音嘅咧？咁樣可能就即係並不是開佈道會但係咧佢確確實實就係實踐緊嗰個福音，就係能夠用愛心嚟到去關懷呢啲人。雖然呢啲人佢哋不一定係信耶穌但係佢就將呢啲人帶到去恒河，能夠滿足佢，能夠圓佢嘅夢，一個嘅心願嚟到去即係好安樂咁嚟到去走完呢條人生嘅路。我自己覺得呢一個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衝擊就好似一個我叫做新版嘅撒瑪利亞人嘅故事如果係基督徒嘅，你會明白咩叫撒瑪利亞人咁就我哋今日好多時喺海外嘅工作都係咁嘅樣咁就我哋喺我哋所服務嘅人嘅裏邊，我哋不一定係華人嚟嘅，我哋亦都係嚟到去服務嗰啲嘅非華人我哋唔可以聽單人哋。咁總之一句説話就係我哋好即係嘗試好謙卑嘅嚟到去即係做我哋應該做嘅份內事。其實華人圈子有一個好大嘅困難咧，就係咧個內在力好強，強到一個地步咧，就係唔睬出邊嘅世界。咁而咧，你唔睬人嘅時候咧，人哋亦都唔會睬你喺呢個主流嘅社會就係咁嘅你唔睬呢個世界發生咩事咧，咁呢個世界亦都唔會理你嘅你華人有什麼需要咧？你唔話我哋聽，我亦都唔需要話你聽，我哋都唔需要特別關懷你咁所以咧，我哋呢個機構咧就要行出一步，就係咧要俾呢個社會嘅人嚟到去認識我哋。我哋唔係一定咁內聚我哋結識唔同嘅人，主流社會裏邊有好多嘅人，佢哋都想關心華人嘅。點解你唔俾人哋嚟到去關心你咧？係咪？咁呢個嘅機構亦都係有另一啲嘅任務，就係做教育嘅任務咁我哋好感恩，咁就有好多嘅專業嘅人有好多嘅醫生護士有好多心理學家咁樣嚟到去幫助我哋。咁咧就以至到我哋咧，即係喺做關懷癌症工作嘅時候咧，我哋係有依有據。我哋知道喺醫療守則上邊，我哋需要有啲咩要求我哋即係起碼即係有一班有知識嘅人嚟到去喺背後嚟到去支持我哋咁我哋亦都唔係困住喺一個關懷嘅裏邊，我哋亦都同主流社會嘅機構一齊合作我哋亦都同大學嚟到去合作，我哋同一啲嘅專業嘅一啲嘅團體嚟到去合作。其實我哋目的只有一個就係能夠將華人嗰個嘅需要帶入到去主流嗰度，以至到我哋唔會話覺得自己係一個勢均力弱咁樣嘅情況底下咁就當然啦我哋希望透過呢啲嘅關懷嚟到去俾人嚟到去認識得到其實生命係怎麼一回事。所以我哋亦都好重視嗰個生命嘅教育我哋亦都過去呢半年我哋都不斷咁嚟到學習呢個死亡教育呢個嘅課題。咁即係話咧，我哋其實有好多嘢我哋都係從零開始，但係咧就係我哋就從不畏懼呢啲咁樣嘅呢啲嘅挑戰。作為少數民族我哋嗰個嘅我哋需要嚟到去明白我哋嗰個嘅處境咁咧就唔好孤立自己。咁就有一次我同一啲嘅啲官嚟到去講嘢啦咁佢就話：你哋啲中國人咧冇 cancer 嘅。咁我碌大對眼望住佢，咩意思咁樣？
其實我知道佢帶住一種嘲笑嘅口吻嚟到去同我講嘢。佢話點解啊？啊，因為我喺我自己嘅工作嘅裏邊，我從未見過有呢啲即係華人嘅關懷癌症嘅組織。所以我話你哋華人你哋係冇 cancer 嘅。啊，其實雖然佢呢個係一個好挖苦嘅一個咁樣嘅 comment 一個咁嘅講法，但係我好明白啊。點解喺英國裏邊有咁多印度或者係巴基斯坦或者係東歐甚至到連韓國喺英國都有韓國嘅一啲嘅機構係關懷癌症嘅，日本嘅都有嘅。但係點解華人冇咧？其實佢嘅意思係話，我哋華人一班人喺度咧，好多時仲係掛住揾錢，對呢個世界咧就毫不參與，以至到咧即係俾人嚟到去嘲笑。當然啦，我唔可以一竹篙打一船人。如果你覺得唔滿意嘅，咁對唔住。但係喺我自己個嘅經歷嘅裏邊，好多時華人嗰個聲音係喺外界係聽唔到嘅。咁就呢個就係我哋嘅處境，而我哋嘅特色就係我哋乜都唔識。我哋咩都係由零開始，但係我哋唔好因為咁而自卑。我哋亦都唔會因為咁而家搞到8年啦，我哋又好驕傲。我哋唔需要咁嘅，我哋只不過喺度謙謙卑卑咁嚟到去服侍緊身邊嘅人。咁另外我哋亦都唔係淨係自己顧自己事我哋亦都參與喺別人嘅關懷癌症嘅組織嗰啲嘅活動嘅裏邊人哋幫我哋亦都要去幫翻人咁我哋參與佢哋一啲嘅義工嘅活動甚至到我亦都係一樣走去派街招嘅，即係話咧去一啲嘅地方即係派單張咁然之後叫人哋去關注呢個癌症咁等等。咁啲人都奇怪好似個傻佬咁樣有工唔做咁樣咁走去同人哋派單張喎咁樣咁就問我啦，咁我又話翻佢聽，其實我嘅目標咧就係想即係喺你哋嗰度嚟到去認識關懷癌症嘅工作咪好咯，咁你嚟啦咁樣咁佢哋係俾啲訓練班嘅，咁我係參加佢哋嘅訓練班。咁後來咧，佢就發現咦呢個人真係都幾怪嘅喎，咁樣咁我又講佢聽，其實我嘅目標咧就係希望成立一個嘅關懷癌症組織，即係當時已經成立咗啦。咁佢話係喎，咁我哋都做唔到華人嘅啦。不如咧，我俾一個特殊嘅訓練你好唔好啊？咁我梗係好啦。咁咩特殊咁樣？即係話咧我而家我教你點咧嚟到去同嗰啲人咧嚟到去講關懷癌症嘅工作咁樣關懷癌症呢啲咁樣嘅課題。咁我話好啊，咁咪學啦。學完之後咁樣，我話你聽，咦你全部英文嘅喎，咁點算啊？咁樣我會翻譯，我會用中文講喎。得，你用中文講啦。咁樣呢啲英文嚟嘅喎，人哋點識睇啊？我翻譯佢做中文嘅話，得，你照你嘅心意去做啦。其實我睇到人哋好信任我佢 empower 我嚟到去做呢樣嘢。咁所以我想表明一樣嘢就係，當你願意嚟到喺主流社會裏邊嘅時候咧，人哋好多人係想幫你亦都 empower 授權你嚟到去做你自己群體裏邊嗰個嘅工作。咁我哋成日都係即係為咗不斷嘅宣傳，我哋四出嘅嚟到同唔同嘅網絡嘅機構嚟到去大家合作我就自己去到好多嘅教會好多嘅華人組織社團甚至到一啲好少嘅一啲嘅會啲 social club 嗰類咁我都同你哋嚟到去分享我哋嘅工作。我希望嘅就係其實每一個人只要做自己少少嘅一部分咧，咁就已經足夠嘅咁就喺一個機構嗰個嘅開始，其實最難嘅係咩咧？呢啲以上所講嘅都唔係最難，最難嘅係揾到一啲嘅病人。原來喺華人圈子裏邊咧，好多嘅病人咧，佢一患上癌症咧，係唔會俾人知嘅。你喺邊度揾到呢啲病人佢唔會四周圍揾，佢亦都知道呢個世界喺倫敦、喺英國都冇華人關懷癌症協會呢樣嘢㗎啦，咁樣咁我哋就係四出嘅嚟到去尋找呢啲嘅人。咁而當你接觸到呢啲人嘅時候，
你就發現佢哋喺一個癌症嗰個嘅困苦嘅裏邊，啊，佢哋有好多嘅迷信，佢哋以為咧食啲什麼嘅好古怪嘅藥，咁咧就可以能夠醫治到嘅癌症。啊，我記得有一個病人咧，佢喺後花園嗰度咧摘啲野草嚟食嘅。佢話睇書嚇，睇唔知什麼迷信一個嘅報道話可以食得喎咁樣。咁佢就喺後花園嗰度自己嗰度咁啊摘啲嘢嚟食，你睇幾多咁樣嘅迷信啊！咁亦都有啲嘅病人咧，亦都喺個迷惘嘅裏邊，都唔知點算好啊！有一竇家庭啊，咁啊點算好啊？啊，如果出咗事嘅時候咁樣係咪啊？咁即係邊個睇住啲細㗎咁樣？好多嘅迷惘喺裏邊，咁亦都有好多嘅迷惘，要面對好多醫療上邊嗰個嘅選擇啊！有時啲全部都係英文，咁啊都唔知嗰封信係講乜啊，所以係一種好迷惘啊，都唔知自己前路嘅一個咁樣嘅處境。我哋就希望能夠即係幫呢啲病人嚟到去解釋，原來呢啲人如果你唔揾佢嘅時候，佢哋就活喺呢啲迷信、迷惘同埋迷惘嘅裏邊。咁我自己即係話，當我自己嚟到去放低勘探石油嘅時候，我自己就願意嚟到去啊去勘探呢個人生。原來有好多人埋藏咗喺呢個嘅人海嘅裏邊，係好需要人嚟到去發掘佢，然之後以至到佢能夠揾到自己嗰個嘅價值同埋嗰個人生嘅意義。呢個就係嗰個協會嘅誕生。咁就跟住落嚟咧，我就會講呢個協會嗰個嘅一啲嘅或者叫象徵嘅符號啦。咁咧我哋嗰個嘅全名咧就係叫做Chinese Association for Cancer Care Chinese Association，咁就係一個 C 一個 A Cancer，咁通常咧喺醫療嘅裏邊咧，我哋都係叫 CA 嘅，即係嗰個病人咩 CA 乜咁樣即係 cancer 咁解咁咧，然之後咧最後嗰兩個咧就係care care 亦都係 CA 開頭。咁咧，我哋亦都就即係為咗方便啦咁我哋叫自己個會簡寫咧就係卡卡卡咁啲人都喺度開玩笑當我癌症嗰陣時候，你仲卡卡卡我係啊！我哋喺風暴裏邊咧，我哋仍然可以笑得出聲讓我哋一齊嚟到去行呢條路，你會發現咧，你係可以笑得出聲嘅咁另外咧，你會見到嘅就係我哋都有一啲嘅口號但係呢啲唔係一啲好偉大嘅口號，或者係改變世界嘅口號我哋都係一啲好簡單嘅口號，幫助病人啦，鼓勵病人啦我哋話我哋一齊嚟到行呢條同行健康路即係話，當一個人喺病嘅裏邊嘅時候咧，你唔係不一定你身體裏邊係仍然有病，但係你仍然可以行一條好健康嘅健康嘅人生嘅咁我就亦都即係我哋亦都設計咗一個嘅符號啦喺呢度你睇到係一個癌字癌症個癌字，咁咧就裏邊都好有意思嘅，但係咧就話對於一啲年輕嘅做廣告嘅人嚟講話，哇咁靚嘅呢啲咁嘅嘢即係咁老土嘅咧咁樣呢啲人而家點會用啲咁嘅符號嚟到去即係賣一個咁嘅廣告咧咁樣？但係咧就對於老人家嚟講，或者係對於啲嘅長者嚟講，佢一睇就明㗎啦咁就或者容許我花少少嘅時間咧嚟到去講啦咁呢個癌字呢個嘅意義咁你會睇到呢個圖案咁就我哋嗰個嘅口號就係叫雨後陽光，重整健康。喺一個嘅大風暴之後咁咧就太陽光出嚟啦咁咧你會見到有彩虹。咁而呢條嘅彩虹咧，你會見到咧藍色嗰個喺出邊嘅。其實讀物理學嗰啲就知㗎啦正常最出邊嗰條嘅第一條 primary 嘅彩虹咧出邊嗰度係紅色嘅，唔係藍色。而藍色嗰個咧係 secondary。有時如果你見到喺一啲好空曠嘅地方見到嗰啲彩虹咧，兩條彩虹咧，你會發現咧嗰條好微弱嘅嗰條彩虹咧，就係最邊邊係藍色嘅咁其實呢一個亦都代表咗癌症病人佢咧當佢被
確定咗癌症嘅時候，佢係活緊第二條生命啊。咁呢條生命佢要好好活着。雖然咧好微弱，但係咧一樣可以活得好精彩嘅啊。咁彩虹亦都從基督教嚟講亦都代表咗神與人之間嗰種嘅立約即係我哋睇到原來神係冇丟棄人嘅當我哋見到有彩虹嘅時候，我哋就知道上帝係唔會背棄佢嘅約咁亦都唔會嚟到去離棄人。呢個俾我哋有好多好多嘅期盼另外你見到喺左手邊有兩隻雀仔即係話你並不孤單嘅係有人陪嘅我哋甚至都可以話你可以如鷹上騰嘅，即係話雖然你嘅身體係好病，但係咧你嘅壯志凌雲，你一樣可以係一個好精神抖抖嘅一個人嚟嘅咁中間你見到有三滴好似眼淚嘅東西係係眼淚嚟㗎一滴係嗰個病人流嘅，另一滴咧係我哋癌症協會同佢一齊流嘅。咁最後嘅就係嗰滴係邊個嘅？嗰滴係上帝。即係話咧，上帝仍然係到與你嚟到一齊嚟到去過呢一個嘅艱難嘅一條路。咁另外你會見到下低有個杯咁樣嘅咁其實咧佢嗰個係一個心形正常嗰個岩字下邊係一個山嚟嘅。咁嗰個嘅山係令人哋好難嚟到去行過去，但係當你嘅心念一變嘅時候你會睇到原來人生仍有意思嘅。咁嗰陣時候咧你嘅心念一變，呢個再不是山，呢個係可以經得過去嘅咁希望即係啲病人佢睇到呢個符號嘅時候佢會一個好正面嘅一個嘅諗法。咁我都知道咧，即係用咗好多時間咧，就係講呢個誕生。咁咧而家咧跟住落嚟咧就砰砰聲咁去啦咁咧就話希望一陣間咧會有啲時間咧俾大家嚟到去問問題啦咁就亦都應承咗嚟到去講嘅就係英國嗰個嘅醫療。咁咧 NHS National Health Service 咁就呢個亦都可以話係英國人即係引以為榮嘅一件事啦因為呢一個嘅英國呢個嘅醫療咧都成立咗70年啦。咁喺大戰之後嘅嗰種生活係非常之艱難嘅。咁而竟然咧政府咧就將嗰個醫療改革咁嚟到去即係提供一個免費嘅醫療。咁呢個喺當時嚟講，其實係一條好艱辛嘅路嚟嘅。咁就畢竟70年過去啦，咁就即係我哋見到呢一個 NHS 嘅服務咧仍然喺度咁亦都幫助緊好多人咧面對呢個嘅疫症。咁所以咧，即係呢個係我哋喺英國呢一度係引以為榮、引以為傲嘅一個嘅醫療服務嚟嘅。咁就係一個免費嘅服務，唔單止咁樣，佢裏邊嗰個嘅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特別係喺呢個嘅癌症嘅嗰個嘅配套上邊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就英國最大嘅係 Macmillan Cancer Support。咁佢哋咧亦都俾我哋好大好大嘅支持咁就甚至到有啲嘅病人去到尋求 Macmillan 嗰度嘅幫助。Macmillan 嗰度嗰啲人咦見到你哋成家人好似個個都好沮喪嘅時候咧佢竟然咧第一件事話嗱，我而家我俾筆錢你哋咧唔係我嚟做乜嘅，你去旅行嚟㗎。我俾你哋去旅行等你哋家人都可以散下心。其他嘅錢嘅問題，我翻嚟咧然之後再同你解決㗎。我唔知道喺世界嗰度仲有邊個地方可以有人做到啲咁樣嘅服務Macmillan 的確係做咗一件好好嘅事。咁另外仲有一啲嘅其他嘅關懷癌症嘅機構好似 Maggie Centre， 我知道喺香港都有嘅佢哋都幫好多人咧嚟到去申請好多嘅服務或者係減嗰啲嘅水電煤嘅費用等等咁樣。其實喺英國嗰種嘅醫療關懷其實係相當之好嘅咁另外咧就係講到呢個臨終嗰個關懷嘅時候，其實咧我一路我接觸到嗰啲嘅做關懷嗰啲人真係好到不得了嘅，係一啲好有心有力嘅人嚟嘅甚至到當個病人過世嘅時候咧，竟然咧佢哋會去參加嗰人嘅葬禮。我唔知道喺即係我唔比較啦總
總之係對我嚟講，呢個係一件好感動嘅事嚟嘅。啊，呢啲人真係好尊重病人，好關懷病人，好了解人嗰個嘅需要，就唔係話真係喺度炫耀緊佢哋識啲咩嘢，佢知道你嘅心想有啲乜嘅。啊，呢個係我自己對呢個NHS 嗰個嘅稱讚啦，亦都係一個嘅即係好肯定啊。之所以好多時我哋話英國點解喺嗰個臨終關懷嗰度做得咁好啊？除咗有 resource 除咗有配套，更重要嘅就係有一班真係好有心嘅人嚟到去做呢個醫療嘅工作啊。咁就或者如果有問題嘅，我希望大家可以問下啦嚇。咁跟住落嚟咧，我會好快嘅嚟到講一連串嘅故仔啊。咁就因為始終呢啲係人嘅故事，我就裏邊我唔加一啲什麼嘅判斷落去。我希望就係一啲你透過故事裏邊你嘅心靈，你學到啲乜就係乜嘅啦啊。咁第一個咧就係生存係一啲活人嘅故事啊。我諗我哋嘅人生就係由無數嘅故事所組成啊。有啲人講歷史係咩咧？其實係歷史裏邊有啲真人嘅但係咧好多時喺歷史裏邊所記載嘅嘢，全部都係啲假嘅故事嚟虛化咗、虛構咗嘅故事嚟嘅，係咪？咁而我哋好多時睇小説有好多嘅故事咁點咧？其實係一啲雖然個人物係假嘅，但係佢就係講出現實裏邊真實嘅一面呢啲係真嘅歷史嚟嘅。咁咧而家跟住落嚟咧，我就係講一啲嘅故事咁就主要都唔係我虛構嘅就係一啲人佢所經歷過嘅。咁第一個故事咧就係叫做博物館嘅我叫佢做博物館嘅名畫咁你可以想象嘅就係咧喺一個博物館嘅裏邊，假如發生火警，你喺嗰個嘅博物館嘅裏邊，你會先搶救邊一幅嘅名畫咧？好可能啲人個個走去搶嘅咧，就係嗰個嘅蒙羅麗莎嗰幅嘅名畫但係我哋話就係，如果喺博物館裏邊嘅張張都係名畫，咁而你所要去拯救嘅就係你最近你身邊嘅嗰一幅嘅名畫你唔需要特別去揾蒙羅麗莎嚟到去拯救佢，你只要攞出你自己，你救出一幅名畫就已經好好嘅啦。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係一幅嘅名畫嚟嘅點解咁講其實因為我哋每一個人都按住上帝嘅形象做嘅，係好珍貴嘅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唔好即係諗住邊一個人嚟值得去救，其實我哋個個人都值得去幫咁嗱，有個嘅先生，咁佢就帶同太太由老遠嘅地方嚟到英國呢一度嚟到去，即係佢知道呢間醫院有一個嘅好先進嘅手術咁咧，但係因為佢係由外地嚟嘅，咁所以咧佢唔可以享受喺英國嗰種嘅免費醫療嘅咁我就帶佢去嗰個嘅醫院嗰個嘅外賓部有外賓部嘅，咁就係話咧啲海外嘅人咧嚟到去求醫嘅一個咁嘅地方。哇！咁開出條費用係好貴喎。佢喺早家嘅時候咧佢經已用咗好多嘅錢嘅咁佢就諗住嚟到英國呢一度咧，就希望要求醫生咧嚟到去即係俾佢一個咁樣嘅治療，但係咧嗰度嘅專家咧並冇如佢所願咁嚟到去同佢講，佢話我要由頭再睇過，如果我真係發現有需要嘅時候咧，我先至嚟到用呢個方法。咁咧就呢位嘅先生咧，咁佢就話我哋俾得錢喎，俾得起錢喎。咁佢話呢個唔係錢嘅問題呢個係我哋嗰個嘅判斷嘅問題。咁後來我就同佢行出呢一間嘅醫院，我就同佢講，如果嗰個醫院決定就係即係唔用呢個方法醫你嘅時候，你會點？咁佢諗咗一陣，你估佢嘅答案係咩？佢話我會將我嘅老婆咧由樓梯度推佢落嚟。有冇諗過一樣咁嘅嘢？佢夠膽嘅就係話將太太從樓梯嗰度拱佢落嚟，希望嘅就係醫院體諒呢個嘅病人嚟到去醫佢或者係骨折乜都好，然之後咧係順手醫埋佢嗰個嘅癌症。
原來人可以係咁樣諗嘢嘅喎，咁就你會覺得點諗咧？你會覺得好傻。其實當我翻轉頭去諗嘅時候，呢種係一種佢諗到呢個愛咧，係諗到冇彎轉啊！佢非常愛佢嘅太太嘅，但係佢唯一諗到嘅就係咧，我為咗要醫呢個太太咧，我甚至到係不擇手段，好殘忍地㧬佢落樓梯咧，我都要試㗎啦咁樣。係啦，呢個係一剎那嗰個嘅念頭，但係當然啦，佢冇咁做嘅。第二個故事就係我啲錢咧咁樣。有一次我幫一個嘅病人。當我一路同佢傾偈嘅時候，佢個鼻嗰度係咁流血嘅，卜卜卜卜係咁流。我話聽你知唔知你流血啊？沒關係，沒關係，每一次都係咁，沒關係咁，但係咁滴啊。我知道情況係好嚴重嘅。我問佢點解你一個人會流落咗喺呢一度嘅咧？咁樣咁佢話唉聲嘆氣一聲，冇辦法啦為咗家庭嘅生活喺屋企借落咗大筆錢，然之後嚟到呢一度嚟到去尋找工作。但係估唔到嘅就係自己患上癌症。咁我話點解你有冇諗住翻去啊？我唔可以翻去，因為我翻去之後咧，我要還錢嘅。咁然之後咧我就話咁你重要啲啊，定係你家人重要啲啊，定係錢重要啲咧？佢喺嗰度猶豫咗一陣咁我之後我同佢嘅仔嚟到去講，我話你嘅父親而家咁嘅情況喎，咁你點算啊？咁佢話由佢自己啦，佢自己決定得㗎啦，因為我哋都經濟上我哋幫唔到佢。即係原來家人喺度諗緊嘅就係錢嘅問題咁到最後，我哋同呢位嘅病人講，其實咧你喺呢度咧，其實對你一啲益處都冇嘅。雖然你可以得到免費嘅醫療，但係對你嗰個日後嗰種嘅生活其實係毫無益處。我鼓勵你翻去啦，咁到最後真係翻去。但係與此同時咧，我亦都即係幫佢喺麥美倫嗰度咧，我申請咗啲錢咁咧到佢翻去之後咧，佢同我通訊，佢問我啲錢攞到未？我諗下你仲掛住緊喺英國嗰啲錢嘅其實我唔係話佢貪錢，我係睇到嘅就係嗰種嘅困苦。原來咧佢翻到去真係要去還債，佢希望得到呢啲錢嚟到去還一啲嘅債都真係覺得好淒涼一件咁嘅事咁另外有一位嘅病人當佢喺出嚟醫院嘅時候咧，佢唔知點樣，佢失驚無神，佢會點啊？佢行出馬路，佢話俾車車死我就算啦。哇！點解有人會咁嘅咧？咁樣會㗎。我諗佢唔係因為自己癌症咁簡單，原來咧佢嘅家人好多都係患上癌症。咁佢因為佢睇到嘅就係一條咁樣嘅絕路，點解好似上天要咁嚟到對待我即係我要向天嚟到去申訴，不如我一車車死我就算咁其實咧，好彩喺當時嘅身邊咧，佢係有家人喺身邊咁個家人同佢講：你還有我，你還有我，你唔好咁快去住。咁如果你走咗嘅時候咁樣，我點算啊？咁樣就係因為家人咁樣嚟到去拉住佢咁咧，仍然俾佢有一個生存嘅嗰個嘅盼望呢啲就係一啲名畫嘅故事，每一個人都係相當之寶貴嘅。咁跟住落嚟咧，就係一個叫我叫佢做山灘上嘅海龜我諗我哋大家都知道咧，當海龜產完蛋之後咧，啲蛋咧就會埋喺啲沙嗰度。當啲龜仔孵化嘅時候咧，佢咧就會咧嚟到去游向海邊嘅，係咪？咁就呢啲小龜好多時咧就會陷喺一個嘅泥窩嘅裏邊，佢要需要好大嘅掙扎先至能夠跳得到出嚟嘅。咁咧就喺沙灘上邊有一個嘅小朋友，咁咧佢咧就見到有咁多嘅海龜喺嗰啲泥洼嘅裏邊嚟到去掙扎，咁咧佢咧就逐隻咁將啲小龜嚟到去放翻喺海嘅裏邊。咁啲大人就同佢講：你睇下海灘上面有咁多嘅龜，你救得幾多啊？咁樣成個海灘都係咯，邊個在乎啊？咁樣嗰個小朋友佢揸喺自己手上邊嘅海龜，咁佢就話啦：係喎，邊個在乎啊？邊個在乎啊？咁咧就嗰個嘅小朋友咧，突然間有一種嘅領悟，咁咧佢就話啦，佢話咪
呢個小龜咪在乎咯，喺我嘅手中啊，佢在乎就得㗎啦啊。咁呢個就係真喎啊！我哋唔需要改變全世界，我哋唔需要話關心全世界，只要你關心你身邊嘅一個人，呢個就已經好足夠啦。我記得同一位嘅病人啊，佢喺臨終呢個病房嗰度，啊英國真係嗰個好一流啊！呢個臨終病房好似間酒店咁嘅啊，咁甚至到我去過一個嘅一個醫療病房咧嚇，裏邊咧嗰種音樂配套真係好嘅，咁咧嗰個病人只要講 music，咁樣佢就真係有 music 出嘅喎啊，然之後咧佢話 Russian music，咁咧就真係有 Russian music 走出嚟嘅啊，即係我諗唔知喺邊度揾到啲咁好嘅醫療嘅病房啊。咁咧就有一次我同一個嘅病人喺埋一齊，咁咧佢話我好想食橙啊，咁咧然之後哇，屋企人都買咗成箱橙俾佢啊，咁我咧就話點解你咁中意食橙嘅？係啊，我對食橙好有感情嘅，因為當我食橙嘅時候咧，我就諗起我以前細個嘅時候啊，咁我就佢話唔好搣啦，唔好搣啦，你要切開佢啊，因為咧等我要慢慢咁嚟到去食嘅，咁我就切下一個，切下一個咁樣咧就切橙俾佢。咁咧就身邊冇其他嘅家人，得我一個對住佢係男性嘅病人嚟嘅咁咧然之後咧我就遞啲橙俾佢因為佢已經個身體好虛弱，佢坐喺度嘅時候咧，咁啲橙汁係咁四周圍流㗎另外咧就係咧見到佢咧嗰啲橙係咁咬落去嘅時候，啲橙汁四濺，咁啊整到我成塊面都係。我好記得當時嗰個情況我咧就用一啲嘅用一啲嘅紙巾我抹佢塊面。我抹佢翻，佢喺度抹嗰陣時候喺度喊，原因嘅咧就係咧佢諗翻佢以前好多嘅或者係細個嗰陣時候好多嘅經歷啦咁咧佢一路講佢好多歷史嘅所以我又唔拒絕佢嚟對佢講好多啲好沉氣嘅説話，我好有耐性咁嚟對佢聽所以咧就係喺嗰次嘅裏邊，我哋一路咁陪佢食橙咁食到成面都係。到到後來咧，啲護士入嚟嗰時先推佢走，我咪就係關心我身邊呢個人咯。咁另外咧有一個嘅癌症嘅病人咧每一次咧我同佢講説話嘅時候咧，佢就鬧鬼我嘅，因為我哋好熟咁所以咧佢好放膽咁鬧我，佢將佢心裏邊好多嘅冤屈嚟到去爆晒出嚟。佢一路話冇人睬我㗎，冇人睬我。其實我咪話佢聽，你咁嘅脾氣邊有人睬你嘅啫？咁樣咁係咯，咁就係因為啲人咧，我咁嘅脾氣，咁啲人就嫌棄我。咁點解因為佢冇人明白得到佢自己個女都係癌症佢自己個仔亦都係患上另一種嘅病。你覺得呢個人點會唔脾氣，即係脾氣好暴躁嘅？係咪？咁我每一次同佢聯絡嘅時候，我就話我睬你我俾你喺度鬧。一個就係一個海龜嘅故事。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窮得只有錢嘅故事呢位嘅病人，我諗佢真係好有錢嘅咁每一次咧，佢想要求人嚟到去關懷佢幫助佢嘅時候咧，佢就用一啲嘅好甜嘅説話同佢講：哎呀，我喺美國邊一度咧有間酒店㗎，如果你即係能夠幫到我咧，我第時咧就真係俾你喺嗰度做個經理，或者話我喺邊度有盤生意嘅總之咧，如果你嚟幫我咧我咧就真係咧。嚟到去即係俾你入股甚至到咧話我請你去旅行啦咁樣當你去到旅行嘅時候咧，發現咧做咗個妹仔嘅嘢其實我想講咩咧？有好多時原來有啲人咧，佢係想咧用錢用利誘嚟到去吸引你嚟到去關懷佢，但係當你遇到呢啲嘅人嘅時候，我哋都好難嚟到去關懷，因為每一次佢又想利用你咁嘅時候咧，我就自己嘅心裏邊諗，我仍然關心你，但我由你嚟到去掙扎。就好似喺海龜裏邊一啲佢係都要向相反方向嘅時候，你要由得佢，直至到佢筋疲力盡嘅時候咧，佢先至能夠知道錢唔係萬能錢唔係萬能咁呢啲都係一啲即係好值得人哋好值得我哋嚟到去思想嘅一啲嘅故事。跟住落嚟就係一個客房中嘅小草我哋係非常嘅軟弱。小草嘅生命係非常嘅軟弱，但係小草嗰個嘅意志係非常之剛強。你睇下喺石頭嗰度可以爆一條小草出嚟所以咧真係小草嗰個嘅生命力係好強，但係咧佢嘅生命
係好脆弱啊。咁就我有咗時就係話呢一個係暴風雨後嘅一個嘅彩虹啊，係一個好微弱嘅生命。有一個嘅病人啊，佢咧就話好害怕死亡，好害怕死亡，係一個好脆弱嘅時候啊，係一個男人嚟㗎啊，咁咧就啊一把年紀，佢喺個病床嗰度，佢對住我喺度喊，咁佢好大聲咁同我講：我唔想死，我唔想死，我唔想死咁樣啊！我唔知道當時我憑啲咩嘅一種嘅勇氣啦啊！我走埋去咧啊！我用我兩隻手咧，我放喺佢嘅面頰嘅上邊啊！我好碌大對眼望住我，似乎就係從來冇人咁嚟到去對待佢嘅。我摸住佢兩塊面，輕輕咁摸住佢，我話佢唔需要害怕，唔需要害怕，我陪伴你啊！咁就即係睇到成個眼神都變咗嘅啊！咁原來人喺脆弱嘅裏邊係好驚惶嘅啊！另外就係啊喺人嘅脆弱裏邊，我又睇到啲咩嘢咧啊？原來我認識一位嘅病人啊，佢嘅前半生係相當之掙扎嘅，喺一個政治嘅運動嘅裏邊啊，佢要逃離嚟到英國，佢以政治即係要尋求政治庇護嚟到呢個嘅國家啊，佢背後有好多嘅辛酸，佢同佢嘅家人已經失去咗，即係失散咗啊。當佢喺病床嘅時候啊，佢拉住我隻手，佢同我講：我可以放低，我可以放低，因為我知道我死咗之後，呢啲嘢都要成過去啊，我可以放低我嘅靈魂。我好感動啊，因為佢呢個人啊，雖然當時你摸住佢一隻啊已經係皮包骨嘅手，但係啊，你睇到從佢嘅眼神睇到佢嘅意志係非常之強啊，所以佢嘅生命係好好嘅，所以我好佩服、好敬誠、好佩服呢個人。另外一位嘅少年人啊，佢患咗一個嘅好棘手嘅癌症啊，佢嘅媽媽成日都陪住佢啊。呢位少年人20歲啫嘛啊，點解要遭遇一個咁樣嘅情況咧？咁樣佢反為咧嚟到去安慰佢嘅媽媽，嚟到即係同佢講，病就係病，冇唔會揀人嘅啊。呢個病既然臨到我嘅時候，我就欣然嚟到去接受啦。咁樣咁個媽媽梗係當然咧，即係好感動啦嚇，即係個仔能夠咁識得諗。咁但係咧嗰個嘅個媽媽當然咧好想嘅就係能夠幫助佢嚟到去生活得或者喺個病房嗰度好啲嘅待遇。嗰個嘅年青人佢話：媽媽，我已經得㗎啦，留翻啲好嘅嘢俾其他嘅病人啦，其他嘅病人會有更加嘅需要。哇！佢真係幾感動啊！一個咁識得諗嘅人，佢自己喺病嘅裏邊，仍然能夠識得嚟到去體驗得到有人比佢更加嘅脆弱。另外就係一個嘅病人，係一個嘅藝術嘅搞藝術嘅學生，佢帶住一個好好嘅願望嚟到去英國嚟到去留學，但係留學幾個月之後，佢就發現自己有癌症，咁點算啊？成個美夢完全就冇咗啦咁我哋就好盡心咁嚟到去關懷佢，咁咧然之後，後來佢自己亦都體會得到信仰可以俾佢一啲嘅希望，咁佢就信咗耶穌咁咧就反為咧，佢可以嚟到去安慰翻佢嗰個嘅母親咁原來咧佢喺嚟英國前嘅幾個月，佢嘅父親亦都係因為癌症而過身佢好驚嚟到去同佢嘅媽媽嚟到去講佢自己有呢個嘅癌症，但係我哋鼓勵佢，你即管你即管嚟到去放膽嚟到去講啦，其餘嘅嘢你交託俾上帝，咁就可以啦。估唔到嘅就係咧，即係呢位嘅女學生佢翻去到自己嘅家鄉咁然之後咧亦都因為咁咧感動到佢嘅媽媽咧亦都信埋耶穌喎過咗幾個月之後咧佢哋嘅家人咧同我講呢位嘅女生咧就翻去天父嗰度啦咁咧即係呢個亦都係一件
一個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完美嘅句號因為佢亦都體會得到佢能夠叫佢嘅媽咪能夠信到耶穌咧亦都係成為咗佢嘅心願原來人嘅脆弱亦都可以好剛強嘅，好堅強。最後嘅就係一個關係嘅復和關係嘅復和。咁就係即係講到有啲有一個嘅朋友咁咧佢喺對唔住係啦，咁咧就係咧就係因為婚姻咧就失敗咗啦咁咧就夫妻咧就大家分開咗。當呢個人喺癌症嘅時候，都好希望嘅就係得到佢太太嗰個嘅原諒咁咧我哋最後咧俾我哋咧竟然可以揾翻我哋太太經過咗好多嘅渠道，我哋揾翻佢太太。咁佢太太真係好嬲佢因為佢對得佢非常之唔好。但係到最後嘅就係呢位嘅先生真係能夠好勇敢嘅嚟到去承認佢嘅錯誤，咁咧最後亦都能夠得到佢太太嗰個原諒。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唔簡單嘅過程嚟㗎咁就雖然真係話嗰個即係覆水難收，但係到最後嘅都係能夠以一個好圓滿嘅能夠復和到嗰個嘅關係。咁就由於時間嘅關係啦咁我諗我只可以講或者係一兩個嘅故仔添咁咧就話究竟係邊一個安慰邊一個嘅咧咁其實咧喺一個人嘅過身嗰度其實咧家人當然咧係需要別人嗰個嘅安慰咁到最後咧家人咧亦都可以有力量嚟到去安慰其他嘅人咁有一樣嘢就係咧，你可能會估唔到嘅就係，原來嗰位嘅死者過身嘅人，佢嘅一言一語，佢嘅行為，亦都可以係鼓勵緊、安慰緊佢身邊嘅家人能夠成為家人日後嗰個嘅精神嘅支柱。呢個係一件好唔簡單嘅事嚟嘅。喺我哋做關懷癌症嘅裏邊咁咧我哋遇到好多嘅神蹟。呢啲嘅神蹟真係能夠，當我話神蹟嘅時候，即係話醫生冇辦法解釋嘅一件事咁就或者我淨係講一個啦，呢度好多咁咧就係咧有一位嘅女士，咁咧佢咧就話要因為一個癌症末期啦，咁醫生咧就話佢聽，不如你翻去你嘅屋企見你嘅屋企人啦咁樣，咁咧就佢真係咧就買機票啦。咁咧，然之後咧就翻去自己個屋企嗰度咧嚟到去見佢家人，諗住見最後嘅一面嘅咁咧，然之後咧佢咧就翻咗去之後咧，咁咧就話繼續即係我哋都寄一啲嘅藥俾佢啦，即係安排咧就係喺呢一度咧醫院嗰度咧，即係安排一啲嘅藥咧可以一路寄俾佢但係咧就你細估唔到嘅咧就係咧當佢喺自己屋企嗰陣時候咧。佢發現自己身體好唔同咗嘅咁咧就話，後來醫生驗嗰陣就話：點解你唔見晒啲癌細胞嘅咧？咁樣佢話我冇嘢可以解釋得到你問我點解啲癌細胞唔見晒咧？咁明明叫你翻嚟見家人最後嘅一面，應該唔會搞錯嘅咧咁呢啲都係啲醫生都冇辦法嚟到去解釋得到嘅一件咁樣嘅事即係話咧佢唔同嘅就係話。當我信咗耶穌之後咧，我將我嘅生命完全交託俾上帝嘅時候咧，咁上帝要我點活，我咪點活咯。咁上帝你留得我喺度嘅時候，咁咪即係佢會做佢個 part 㗎啦，咁樣咁佢每一日都好開心咁嚟到去過每一天所以咧我自己一路咁嚟到去同癌友嚟到去同行呢條路嘅時候，我睇到有好多嘅神蹟，呢啲嘅神蹟都唔係我哋常人或者係常理話可以預料得到呢啲你點樣可以解釋咧？咁樣我唔知道你嘅信仰係乜。喺我自己嚟講呢啲人因為信咗耶穌，所以有咁嘅經歷，所以咧佢哋咧就成為一個美好嘅見證咁就話生命就係一連串嘅故事，而死亡並不是故事嘅終結，死亡係會帶出另一個嘅故事
作為一個基督徒，當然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嘅亦都係一個基督教嗰個嘅信息亦都係一個我哋嗰個信仰嗰個嘅核心，就係為什麼我哋會面對死亡咧？咁樣係因為我哋每一個人都犯咗罪，而罪所帶嚟嘅嗰個後果就係死亡咁人喺一個絕路嘅裏邊，咁點算咧？咁樣上帝就差派佢嘅兒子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上去代替人嚟到去死。咁當佢咁樣嚟到去做嘅時候咧，佢嘅犧牲就拯救咗人類以至到人咧可以咧嚟到免於受呢個嘅死亡到最後就嚟到有一個永恆嘅生命，信靠耶穌可以有一個永恆嘅生命。今日大家都放假，基督徒嚟講，知道今日你放假嘅目的就係因為我哋慶祝呢個嘅復活節咁就因為復活帶嚟咗一個新嘅盼望，就係叫人話人係可以戰勝死亡。只要我哋信靠耶穌嘅時候我哋係可以戰勝死亡。咁或者係最後嘅一張嘅 slide 咁咧就係講到我哋今日點樣嚟到去好好嘅生活落去咧咁或者我用大約5至10分鐘嘅時間啦咁咧就話，然之後咧或者係之後就再答大家嘅一啲嘅問題。OK， 好啦，咁咧就話有一個匈牙利嘅詩人，佢咧就寫出一句咁樣嘅詩啦咁我就唔識匈牙利話嘅，咁咧就有人咧就翻譯成為一個咁樣嘅一個嘅故事就係一個咁樣嘅短詩咁裏邊咧可能大家都聽過嘅生命誠可貴，愛情價更高，若為自由故，兩者皆可拋原來每一個人咧對生命咧都有唔同嘅價值觀嘅如果你話叫我我用錢嚟到買你隻手，你制唔制咧？你梗係話唔制嘅。如果更加何況話咧我如果用錢嚟到買你條命嘅時候咧，我諗10個有9個9咧都唔會話制嘅，係咪？因為你睇到生命真係好寶貴，但係咧喺生命咁寶貴之餘咧，原來有啲人咧係願意嚟到去睇到咧有啲嘢係比生命更加嘅寶貴，係啲咩嘢咧可能有人為愛情啦有人為殉情嘅喎羅密歐與朱麗葉甚至到帝女花，甚至到有好多呢啲咁樣好感人嘅愛情故事有人殉情咁甚至到咧有人為自由而死嘅，係咪？咁就喺過去嘅歷史裏邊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呢啲咁樣嘅人咧願意獻出佢嘅生命為咗嚟到去爭取呢個自由等等咁而喺我哋嚟講有啲咩嘢係比呢個生命更加嘅貴重嘅咧原來咧我哋可以睇到嘅就係耶穌佢為咗救呢個嘅世人救一班嘅罪人嘅時候咧，佢係捨棄自己嘅生命。呢一個就係一個最大嘅愛我哋今日所做嘅關懷癌症嘅工作比耶穌嗰個嘅愛根本係微不足道。當一個人跌咗落一個嘅好粗俗咁講，當一個人跌咗落個屎坑嘅時候，邊一個會去救佢？喺一個嘅糞池嘅裏邊，旁邊嘅人個個都指手畫腳，哎呀好慘咁樣邊個落去救佢？冇嘅，我諗唔會有人跳喺一個屎坑嘅裏邊嚟到去拯救其他嘅人。耶穌基督就係今日嚟到呢一個咁多罪惡嘅世界嗰度嚟到去拯救人咁但係呢一個亦都係今日我哋要問最後一個問題：今日你究竟係為何而活？人固然係必定會面對死亡，但係今日我哋聽咗好多講者嚟到去講你為乜而活即係話對自己好啲啦對家人好啲啦咁樣但係喺我自己嗰個嘅諗法就係就係咁樣一句聖經嘅說話，我已經與基督同釘十字架，現在活着嘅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裏邊活着。其實咧，當我嚟到信耶穌嘅時候咧，其實咧
嗰個嘅意義就係我已經死咗㗎啦，我已經死咗㗎啦。今日咧，我呢個嘅活着係因為有上帝有耶穌基督喺我裏邊嚟到去活着，叫我睇到人生係有意義嘅。咁呢個亦都成為咗我自己或者係其他嘅義工或者其他嘅基督徒佢哋喺佢嘅崗位上邊嗰種嘅努力嘅一個嘅原因。因為我哋再唔係為自己，我哋係為到上帝而活。有一位嘅神學家佢咁樣講係 William Barclay 所講嘅。佢話我哋每一個人都要準備明日會死，我哋亦都要準備明日係會仍然嘅活着。當我哋嚟到準備明日去死嘅時候，我哋對於今日我哋所執着嘅，我哋可以好灑脱咁嚟到去放下我哋再不依戀呢啲嘅嘢，因為我明日都死，我還有什麼依戀但係同時我亦都要準備嘅就係我明天仍然活着。當我要活着嘅時候，我就好好咁嚟到去積極嘅面對，積極嘅嚟到去準備，以至到我能夠更加好嘅嚟到去為神而活明天。呢個就係我自己回答自己嘅問題，我為何而活？我係為上帝而活。呢個亦都成為一個大家嗰個嘅一個思考啦。希望喺香港嘅朋友今晚你會瞓得着。好多謝大家。OK， 好，咁好多謝岑偉鵬先生啦。咁我通常咧都叫佢鵬哥啦。咁我就好多謝鵬哥咧，即係同我哋一班嚟自唔同地方嘅朋友咧去分享，即係你喺英國入邊即係做一啲癌症關懷事工嘅故事。即係其實咧，我唔係第一次聽鵬哥嘅分享㗎啦。其實，但係咧都每一次聽佢分享咧，其實我都覺得啲故事係好感人，因為真係好睇到嗰種唔係好理論，我哋唔係講緊理論，而係嗰種人同人之間嗰種嘅好直接嘅一種關懷。我睇到你有需要，跟住我知道你可能喺患病嘅當中咧，有好多個軟弱受苦，而即係你哋去做嘅就係喺呢個過程入邊，真係企喺佢嘅隔離，喺佢側邊點樣去觸碰佢嘅心靈嘅需要，去讓佢睇到，即係原來即使佢患病睇唔到前路，睇唔到希望都好，但係原來仍然有一班人，佢唔認識嘅可能之前，但係呢班人係願意去關心佢哋，令到佢哋喺呢段咁艱難嘅路入邊，即係無論佢哋係會康復定係最後會死亡都好，但係佢哋都感覺到嗰份嘅關心。咁所以我見有好多朋友咧，即係其實都喺網上面都留言啦。鵬哥我都copy 咗嗰啲分享咧，擺咗喺嗰個 chat box 嗰度啦。咁大家都係都好認同，就係都講你嘅故事係好感人啦。睇到嗰個關懷原來就係咁樣去做啦。咁就我諗呢個就係大家俾你嘅回應啦。唔知你有冇啲咩回應想俾大家咧？我諗聽下大家對我個鼓勵，咁我自己都即係得到一個嘅動力啦。咁就有個問題問你㗎。早前少少咧，佢問阿老師生病得癌症，話呢個好難啊！呢個問題，佢話生病啦或者得癌症係咪上帝嘅懲罰喎？生病或者係得癌症呢個我唔知，因為我唔係上帝。喺我哋自己嗰個嘅，無論你讀幾多書都好，我哋都唔能夠代替到或者係明瞭得到上帝嗰個嘅心意。但係咧，你調轉嚟睇啦，上帝點解要懲罰我哋咧？佢一方面又愛我哋，但係如果你話要懲罰嘅時候，呢一個其實會唔會就係我哋作為父母對孩子嗰種嘅體會咧？但係當細路仔曳嘅時候，父母係會責打佢，呢個唔代表父母唔愛佢，呢個係一方面啦。但係喺另一方面，喺人嚟睇，癌症係一個好重嘅懲罰。如果你覺得係上帝嘅懲罰嘅時候，但係咧，你又睇到喎，耶穌也曾走過呢條路，佢也明白我哋每一個人喺呢一個痛苦嘅裏邊所承受嘅嗰種嘅
嗰種嘅悲慘啊！上帝原來係同我哋一齊嚟到去承擔緊，你可以話呢個嘅懲罰啊！當我哋嚟到去體會上帝嗰種嘅心情嘅時候，我哋就會睇到原來似乎喺人嘅絕望裏邊咧，上帝係俾人有希望，而呢個希望咧就唔係源於我自己能夠做到啲咩嘢，而係完全嘅就係將你嗰個嘅盼望放喺耶穌嗰度。雖然我唔希望今日咧成為一種説教嘅一個嘅成分呢個係我自己對生命嗰種嘅體會，所以你咁問我就咁樣去答啦。好，係咪下一條有嘅？仲有一個問題㗎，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你見到咧，就係佢話咧想問下你哋嘅服侍咧，係咪主要淨係喺倫敦定係其他地方都有啊？呢個好 technical 嘅問題啊！咁咧，我哋開始嘅時候喺倫敦，但係咧，我哋嘅心願就係服侍全個英國。喺而家我哋整個嘅網絡裏邊我都唔知有幾多位病人，實在好感恩有幾多位嘅義工我諗我係超過有100個義工，而且喺當中咧係有好多我都唔知佢嘅名字嘅。咁就我哋喺而家好多嘅大城市、小城市嘅裏邊，我哋都有唔同嘅人嚟到去做緊呢個關懷嘅工作咁就即使譬如話喺利物浦咁樣我哋都有一個嘅分會喺 Doncaster 咁係一個小市鎮，我哋喺嗰度都有啲分會我哋好希望嘅就係如果喺在座之中有一啲喺英國嘅朋友嘅時候，請你聯絡我，我真係好希望關懷癌症嘅事工能夠達到你哋嗰個嘅地方。好。咁問題就應該係咁上下啦。咁其他我見到好多咧，都係多謝阿彭哥啦，講你嘅故事好有啟發啦，少少嘅故事就好多嘅啟示啦。咁非常之感謝你嘅分享啦，係啦。咁我哋咧即係都見到真係咧，大家都係好犀利啊！就都仲有我哋有。其實而家喺亞洲嚟講已經係去到12點㗎啦，其實係啦，已經係12點啦。但係我都知道咧，呢啲問題嗰啲咧，好多都係應該喺亞洲度住嘅朋友嚟㗎，係啦。咁所以咧，我相信咧，因為真係都實在即係好想了解你哋喺英國做華人嘅工作。我相信即係我之前同阿彭哥認識嘅時候，都知你哋一啲都唔容易。即係其實係開山劈石咁樣咧，係由冇開始慢慢去到做呢一件事。咁都係啦，但願你哋即係繼續努力一齊做落去啦。因為即係頭先講10年啊嘛，係咪？但我相信你哋唔應該冇事嘅，應該會繼續可以做落去嘅。係啊，亦都最後一句就係好感謝嘅，就係的確英國呢一個嘅 NHS 呢個嘅服務咧係相當之好嘅特別喺呢個臨終關懷嘅裏邊，希望或者英國嗰個嘅服務成為其他地方嗰個嘅一個嘅借鏡最重要嘅就唔係一個嘅資源咁簡單，而係一班有心嘅人嚟到去做關懷嘅工作。絕對係，即係我自己對英國嘅認識咧，其實因為本身我都做臨終關懷嘅工作啦，咁其實我都好知道真係我唔知咁多位聽眾你哋知唔知，其實如果我哋講全世界最好嘅臨終關懷嘅國家，其實就係英國㗎啦。即係呢個係全球公認嘅，即係我哋全世界我哋好人性化做得好貼身，呢個係絕對係非常之出色嘅工作，即係好嘅質素，真嘅。即係如果大家咁多位朋友，你哋對臨終關懷係有興趣而當然即係你哋嘅即係如果言語上你哋能夠可以英文係冇問題嘅話，其實英國真係一個好好嘅資源係學習臨終關懷有好多非常之值得我哋學習嘅一啲方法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資源，即係都希望大家可以認識啦。咁彭哥今日就同我哋分享咗即係佢哋喺英國各方面嘅工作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繼續學習嘅，咁真係非常之歡迎你哋可以繼續去揾好多好多嘅資料。其實我哋世界各地咧真係譬如我哋香港台灣或者係新加坡其實我哋好多嘅臨終關懷都係喺英國嗰度學翻嚟嘅。其實呢個係真實嘅，咁所以都值得大家可以進一步再去 study 下啦。
好，咁我諗咧就差唔多啦。咁我諗今日咧就去到呢度咧，咁啊都再一次多謝阿彭哥同我哋分享啦。咁啊講咗英國嘅發展啦，英國嘅故事，佢哋係點樣做，即係臨終關懷嘅事啦。咁啊希望咧你哋繼續努力去做呢件事。咁啊都咧好多謝你哋同我哋分享。咁我哋咧即係相信之後都會有咧好多機會繼續一齊合作嘅。咁啊好啦，再一次多謝大家。咁多位聽眾，請你哋記住咧。唔好走住喎，咁啊首先第一啦，都希望你哋咧就填寫翻一個嘅意見問卷，咁啊意見問卷就讓我哋咧都知道翻你哋嘅諗法。咁啊另一方面咧就係我哋其實仲有講座嘅，我哋仲未完㗎。跟住咧我哋都話啦，我哋連續34個鐘㗎嘛。咁下一場咧就去到美國嘅嘉賓就會同大家講關於自殺嗰方面嘅一個題目。阿彭哥突然間有個問題喎，我突然間啱望一望咧，多咗條問題，我覺得呢個都值得問答埋嘅。如果唔係基督教徒，係符唔符合求助嘅資格咧？咁當然符合啦。其實冇資格嘅，即係總之係人，我哋就去幫人。係啦，如果咁我諗係咯，我諗最簡單嘅就係咁樣。係咯，咁即係其實佢哋呢個機構，唔好意思，我提我係加拿大，下一個係加拿大嘅講者。好啦，咁啊，其實阿彭哥都講咗，其實只要你有需要嘅話咧，其實就如果你喺英國或者你識有人係喺英國嘅話咧，咁記住佢哋呢個機構係絕對就係幫助喺英國嘅華人，係英國華人關懷癌症協會，你記住呢個名啦。如果你有任何嘅需要咧，就你都可以即係聯絡佢哋，睇下佢哋會唔會可以幫得到手咯。好啦，咁啊，真係咧去到呢個時候咧，我諗就真係多謝大家聽完岑偉鵬先生呢一場嘅分享。咁唔好走住，我哋咧一陣間咧就會到下一場加拿大嘅講者就會同大家去講關於自殺嘅題目㗎啦。再一次多謝彭哥，我哋咧之後希望有機會再見。好啦，我哋暫時拜拜。拜拜。